各位，港水復活啦！點樣復活咧？大鏡頭帶大家欣賞下啊！點樣港水復活 ？OK， 好耐嚇冇睇過咁嘅場面啦！哇，係嘛？嗰度都有人玩喎，依家。茫然聚首啊！原嚟我哋都是導遊，係嘛？個個都好勤力啊！特別喺呢個燈塔呢度啊，好耐啊，都冇人敢挑戰呢個位啊！因為依家係漲潮啊，有冇睇見嗰啲水啊？到咗個等高位嗰度，隨時咧一個浪冚埋嚟，又點啊？係啦，就要濕身啊！叫條魚要濕身，唔好話。就係咁殘酷噶啦，係啦。啊，為條魚濕身都係光榮嘅，係嘛？喂，喂，喂，放你哋假。搞到吉親佢啊！冇吉入去佢就走咗。佢唔帶你翻啊，就要封口啊，封咗口。各位，啱先有冇見到嚇經典嘅場面啊？係，到嘢係咪？大場面啊，大搞作嘅。可惜咧就即係佢吞咗咧，勾到個嘴啊，然後咧佢就吐翻出嚟，係啊，因為咧冇吉入去嗰個勾，所以就失敗啊。咁咧釣魚係咁啊，有陣時係嘛運嚟嘅時候。唔識釣都撈到大嘢，啊有陣時冇揾嘅時候就唔得嘅，好咁繼續又睇翻咩咯喎，睇翻我哋港水復活嗰啲經典場面 ，OK， 係啊，咁咧呢啲等運到再等多陣啦，係啊，就喺嗰度，啱先咧砰砰聲啊，係啊，我就去抽啊，佢就走 Q 咗啦，唔好理佢先。最緊要我哋場面要精彩，港水要復活，多啲人餵魚，咁咧就多啲將嗰啲魚養大，係咪？早快啲養大，咁咧先有大物玩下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細物係咪？未大條啊，就已經俾啲老友撈晒啦。係咯，好似我哋呢啲巨物咁夠大噶啦，呢條都算大噶呢條，冚冚聲。咁我哋呢度啦，離嗰啲航道比較近啊，所以咧嗰啲船咧都唔好行到出去啦，係出去咧嗱。驚嗰啲大浪冚親係嘛，容易翻艇啊！如果嗰隻船咧唔夠大嘅話，之前拍過片啦係嘛，香港最刺激嘅釣魚之地啦。咁浪嚟嘅話，如果你唔將嗰船頭擺好係嘛，都驚反艇嘅。側身嘅話就容易咯，我覺得係啊。
如果係將個船頭擺好咗之後咧，就冇咁容易反艇啦，係嚟緊㗎啦。哦，後邊嗰浪冚埋嚟㗎。嗱，呢啲老友咧嚇，有人即係有人揸艇就嚇風險就細啲啦。嗰啲浪好勁啊嚇！呢啲就走頭啦，最緊要將個船頭對準個浪，好似跑馬咁嘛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勁啲啊！呢個好似喺浪裏。哇！睇下呢個等位會唔會上先？啊，會唔會上水啊？好多嗰啲海鷗，睇下呢度掂唔掂先，頂唔頂得住啊？後邊都仲綁住一隻艇。嗱，呢度咧就好近水㗎啦，可能有啲水到啊。好，暫時安全。咁就睇下呢邊 ，OK。呢邊係嘛？係咪復活啊？周圍都係艇啊！呢度離岸啊，好近啫喎！呢個老友啊，都想報下啲靚貨啦，係嘛？買物啊！喺度瞓覺都得啊，其實呢度就比較風平浪靜。睇下啷啷不斷咁響啊，唔知咩回事啊！係咪可以拍到啲經典場面啊？哦，哎呀，終於找到你啦！乜嘢啊？喂，好波！喂，紅色嘅。哇呀，終於嚟啦！哎呀，終於原來係呢個老友啊！哇！喂，甩咗啲，對仔都掹跌咗啊！都話對仔啊！哎呀，夾硬搞佢先搞出嚟，好醒目啊！呢條好鬼醒目，喂，非常醒目呢條啊！嗱，其實佢咬咗一半啊，吞咗啦，佢喐下，我知佢啦，對斜啊嘛先，哇，紅色，呢條醒目，非常醒目仔啊！啱啱搞到佢啊，個醉仔都唔見咗，啱先咧嗌嗰個老友幫我鬥都鬥佢唔出嚟。咁咧我就直接係嘛，夾硬拉佢出嚟，好大條啊！靚仔，傻地啊！依家佢傻到啊！俾我搞佢出嚟。呢度有，呢度大把水頭，有魚啊！有咗條冇㗎啦。你有冇倒啲水？你呢度有。嗰度倒啲過嚟。養住佢先。喺呢度倒過嚟，倒幾桶過嚟啊！有。